早8點。9點31分鐘。咁樣嘅，過咗多啲。OK。咁就將呢條帶換去上邊好啲，因為我發覺擺落個錶袋咧，你睇係要咁樣先好睇嘅。而家咁樣睇係調轉咯。哇！但係整呢條帶 EasyLink 唔易搞喎。EasyLink 你想拎佢出嚟先，喂，咁樣，跟住就將佢轉去呢邊。哇！你喐到 EasyLink 都唔易㗎。哇！喂，唔掂啊？唔知點啊嘛？EasyLink，唔知點啊？翻實佢，你都唔想佢跌咗啊？係咪先？咁啊，